嚟啦！再堅持啊！一日近過十粒咁熱，哦，事關眼關有病。哎呀，乜嘢開病㗎？哎呀，咩病啊？咪禽流感啊嘛！真係咯！哎呀，真係危險啊！哎呀，好姐，你叫咩名啊？哎呀，叫靚女鳳啊！鳳姐啊！係啊！哎呀，你真係生得好鬼靚嘅啫！乜你個頭點解有啲生菜嘅啫？似我咯！似你嘅生菜，一件生菜，梗唔係啦，一條正菜啊！好正，正唔正啊？又肥嘟嘟又幾好用。多謝。嚇，喂，點啊？你食咩啫？我梗係想食菜㗎啦。咁你嗱，我有教月餅餐，夾餐咧就係牛肉煮陽春麵。唔啱。粵餐洋葱麵煮牛肉，唔啱。餅餐啊係啊，牛肉煮洋葱麵加條葱，都唔啱。咁即係點啊？你想食咩啊？咁樣我想食呢條正菜。食我。甜甜甜甜，你叫鳳姐咩？確係啊甜，可惜啊店名欠缺字啊甜，鳳一動啊佢真係笑話，應該罵我結鳳啊亂，今日龍鳳店擺下龍鳳宴，我哋兩家只係龍鳳配。配得家好啱線啊！喂，北冥等意教東村，有心點菜就快啲，我唔願聽，唔通等到你買啲。嗱，我任你農場諷刺啊！我一概不理，只要你鳳姐將心。係好咯喎，躝開啦！鬧入嚟，躝開啦！你呢個口啊得咁賤，金愛唔罵且，真媽真討厭。你隻菜啊，莫再黐纏。我哋啊奇鳳萬里緣，差一線啊！我哋做過當今帝主之係龍，龍你就會飛上天啦！何必全心瞞騙啊？你家陣確係呀，確係化咗啲。喂，我有憑據㗎喎。係邊樹？當今寶人就在目眼前。你代到咩？啊？喺邊樹啊？等陣我喺入邊，我攞俾咩陣啊？又要等你？你等，你真係有㗎啦！喺度嘥時間喎。當今寶人就在目前。呢個好似係月餅嚟㗎喎。多謝。你啊真係又埋去啊！我都攞翻封利是先。多謝大師。俾咗我啦，你驚搞錯啊！真係。嗱呢個咧，好似都係你嘅心意嚟㗎。係啊，不過咧我都有啲信物俾翻你㗎。你等我一陣啊。係，慢慢有啲啱唔啱我使㗎？嘿，真係！你見到佢你就掛住我，掛住我就捏下佢，我哋出嚟識㗎。你出嚟捏下佢先得㗎。你掛住我就捏下佢，你嘅信物嚟㗎嘛。係啦，真係係咪啊？好，你快啲走啊！記得接我啊！